Samsung 嘅 Budsby FE 啊，官網賣緊998蚊，咁平會唔會有貨咧？一齊同大家睇下啦。音質方面咧，因為膠質機身啊，發燒級嘅音質咧就唔好太期待啦。不過聽下流行曲咧真係非常之夠用嘅，而通話功能咧更加係非常之唔錯啊！講電話清清楚楚，錄音效果係點咧？大家自己聽下啦。而家咧，小室咧就試緊呢一個 Samsung 嘅 Budsby FE 啊，咁啊呢隻咧性價比咁高嘅耳機咧，咁啊試一試佢個錄音效果，咁啊呢個咧就係由佢錄音嘅效果啦，唔知道大家聽人覺得點咧？而講到 NBN 3嘅音效咧，可以講話係佢嘅重點功能啦。咁啊戴住耳機咧，完全唔似戴住耳機咁嘅，而且咧有次我仲要特登撳翻呢個關閉嘅環境模式咧，試下係咪真係用緊呢個功能添啊？你話係咪真係好誇張？嗱，耳機柄咧嘅設計都非常之正嘅喎，可以一撳咧就轉換呢個 NBN 3同埋呢一個主動降噪嘅。但係老實講，呢個掣咧都有啲挑戰性啊，有時撳嘅位咧都要揾一揾。耳機咧支援呢個 AAC、SBC 同埋 Samsung 獨家嘅 SSC 編碼，咁啊如果配翻呢個 Samsung 手機咧就可以行到24/48kHz 嘅。不過小心用呢個 S25 Ultra 嚟聽歌咧，行過街口燈位有時都會窒一窒或者斷線嘅，唔知係咪我運氣麻麻啦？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 SSC 呢個功能咧唔可以手動開關或者轉換咧其他嘅曲笛嘅。如果你唔係一個音響嘅發燒友，只係想聽下流行曲同埋呢一啲功能性嘅用家咧，998蚊呢一個 Samsung 嘅 Budsby FE 咧真係性價比幾高㗎。